大屋搬細屋，係啦凄涼。係啦，我感覺俾人呃咗啊！其實點解會嚟咗呢度咧？咁樣對我嚟講，我覺得有樣所謂唔好嘅嘢咧，就係即係呢邊咧冇乜。咁場景一轉就講住咯喎。有好多人一定認為一定喺香港搬過嚟加拿大係咪間屋會大咗啊？咁呢個問題對於我哋兩個嚟講咧有少少尷尬，因為其實喺香港我哋就住村屋啦，咁啊2樓連天台，數值上面就係700尺加700尺，咁就係1400尺數值上邊。咁但係咧嚟到加拿大之後，數值上面咧，我哋而家呢間屋大概都係得1200尺啫。咁所以就係大屋搬細屋，係啦凄涼。係啦，又但係數字上面係咁啫，咁實際上面係有少少唔同嘅，因為其實我哋呢個 townhouse 啦，就連埋 garage 啦，咁有一個雙車房嘅，咁嗰個就不包括剛才講嘅1200尺入邊嘅。咁所以其實嚴格嚟講，總面積應該叫做大咗嘅，可以咁講啦。所以正話嗰個問題係咪一定搬大屋係可以話係，可以話唔係啊。咁室內嘅生活空間係大咗嘅，因為之前700尺嘅室內，咁而家變咗1200尺嘅室內。咁但係總面積就唔係真係大咗啦。因為其實我覺得最主要原因咧係美洲國家咧，佢哋嗰個中意嗰隻間隔嘅standard 嘅間隔模式咧，同我哋香港人中意嘅係會好唔同啊！佢成個即係因為之前我哋村屋嘅時候咧，咁都係一個方方正正嘅一個面積啦。咁房啊嗰啲全部都會喺晒廳入邊，同一個生活空間。我諗係有少少似呢度嘅賓嘅路咁樣嘅諗法，係啦。咁所以其實咧，我哋2樓咧就會係完全係一個睡房嘅區域。咁所以變相令到我哋有一樣嘢好懶惰咧，就係盡量咧一日咧就唔好行上行落咁多次啦。即係可能一次過咧就已經孭晒啲嘢落嚟。咁我冇㗎，我唔緊要啊。到夜晚我先孭翻晒啲嘢上去，咁樣咯，懶到爆。不過其實方便咗，因為以前村屋你都要行可能1分鐘先至可以去到車位，咁呢度就咁落去就可以啦。咁其實幾好嘅。咁你連拍門口都唔會拍㗎嘛？係啊，我哋拍門口都唔會拍。夏天你會嘅。夏天少量時間會啦，但係因為經過一次唔知幾多百年一遇嘅冰雹之後，咁啊揼笠晒架車，咁就拱翻晒入嚟裏邊啦。同埋冬天其實泊車泊喺出邊都唔好嘅，你要好早熱定部車㗎。係啊。我自己煮嘢最唔慣就係我令到個 alarm 響咗好多次啊。好敏感啊！我哋喺村屋嗰陣時咧，其實都有個 alarm 㗎啦。咁嗰陣時我哋真係要放火嘅時候咧，先至會有機會撻着到佢嘅。但係呢度咧係隨時隨地地着。可能咧我哋覺得人咧聞落去都未覺得好有煙，只不過咧係開始覺得有少少好熱氣咁樣啦。咁佢已經會識響㗎啦。我覺得好好咯，其實。簡單啲。煎牛扒咧，其實你有70%機會都會着嘅。仲有你火隻嘢嘅時候咯。係啦，或者用火槍燒嘢嗰時。係咯，火槍燒嘢都會着，真係好離譜呢單嘢。咁就安全啲啦嚇。咁我亦都明白點解呢度會有咁多燒烤爐賣啦。我哋未買，我哋而家係啊，因為燒牛扒就會走咗出去。係啦，佢哋煎牛扒就會走咗出去露台嗰啲地方。你講得啱啊，因為其實咧，我之前我咪話過，我貪得意去睇過啲 open house 咁樣樣啦。咁啊睇咗一啲印度嘅朋友嘅屋企，佢哋咧其實佢哋已經好醒目，佢哋唔敢用自己廚房入邊去煮佢嗰啲咖喱有啲嘢啦。佢哋真係喺我見過一家咧，佢係喺自己個車房，跟住咧有個 spice kitchen 嘅物體。好精彩！嗰陣時咧，一開咗門啦，個車房門啦，因為行出去車房㗎嘛，你已經感受到成個車房已經係嗰陣 spice 嘅油味咯，好正！佢好好㗎啦，好保養間屋，不過差字。我覺得第二樣嘢咧就係、你睇下我同 K 生，一個喺室內着緊冷衫，佢咧就差唔多就嚟想着背心仔㗎啦。好熱啊！因為其實咧要就翻阿加菲菲咧，因為佢喺屋企咧，佢話好熱啊，跟住之後我哋就唔敢開咁暖啦。其實我哋講所謂暖咧，都只不過係應該佢開始唔會滴口水嘅話咧，佢嘅臨界點係19.5度至到20度，但係其實咧我就已經係披晒褸啊。你係咯，我唔係咯，哇！你都仲係短袖衫係。咁啊，呢個又有另外一個問題衍生咗，因為
普遍都會係中央冷暖氣啊。咁就如果係一個怕凍嘅，一個怕熱嘅，就會有啲煩惱咯。我覺得我有一樣嘢我比較唔慣咧，就係因為香港嘅時候咧，都總會有開窗嘅機會。呢度係完全你係揾唔到呢個機會，我覺得係。一嚟我覺得卡加利係比預期中係大沙塵嘅，佢真係泥塵啊，係啊咁樣啦。咁第二咧就係根本我發現喺呢度嘅好多屋咧，其實啲窗係唔預你開。哦，係啊，係啊，係啊。我諗我哋呢度應該啲窗應該有一兩扇係開到嘅。房有啦，房可以燙嗰啲啊，上下嗰隻，都係得一半啦，你想象到啊。係啊，所以其實呢度咧，我哋呢間屋咧，起碼就係即係會有抽氣扇咯，個抽氣扇。咁反而隔離鄰居其實有教嗰個巧妙，我唔知係咪真咧。咁就係話夏天嘅時候咧，就即係因為佢係理論上係要涼啦，咁啊冷氣，咁啊所以你可以唔使開咁多抽氣扇。到冬天嘅時候咧，因為你想間屋快啲暖咧，咁佢就個鄰居就話：你開啲抽氣扇，咁令到間屋可以打勻啲空氣。咁我哋又未做過呢個實驗，因為其實我哋可能係個 townhouse，我哋俾屋夾住啊。其實我哋好多時就係好暖咯，成間屋都可以做。長期好暖。咁我哋間屋咧，嗰個 garage 其實話有暖氣啊。咁但係我哋經歷咗嗰啲咩-20幾度啊，我哋冇開咧，佢嗰個 garage 都有成5、6度啊。最低溫嗰陣時啊，係啦，嗰時已經係最凍嗰時，即係話係吹出嚟，你想象到無啦啦街度有霜結嗰種情況。對。咁但係個 garage 都有5至6度啊。係啊，最低都係5至6度，我哋見到。其實就唔錯嘅，我又覺得。我諗另外就係成日聽到一個説法咧，就係話：喂，加拿大啲屋咧，嗰啲廁所啊，好易塞㗎，你哋千祈唔好用咁多廁紙啊，好危險㗎。咁樣啦，咁所以我哋其實都好緊張呢一樣嘢咧，就盡量唔好掉咁多嘢落去。咁好彩，我又覺得喺呢度買到嘅廁紙咧，佢應該有特別設計嘅。哦，係。即係我哋買嗰隻咧，柔韌得嚟咧，佢又好似好薄咁樣啦，比較軟啲嘅應該話係。咁所以其實佢就好似我哋 touch wood 都未大塞過，微塞你試過1、2次。係。咁微塞嗰啲係會揾泵完就已經可以 OK 啦。仲有咧就係除咗廁紙之外，可能因為始終咧我哋即係嚟到加拿大咧，我哋用開嘅一啲家品牌咧，其實都幾唔同，啲牌子對我哋嚟講幾唔同。咁所以其實我哋都花咗少少時間咧去研究，即係譬如通渠咁樣，即係我哋喺香港嗰啲牌子，我哋好似感覺上喺呢度好似比較少唔同咯個牌子。咁所以都研究咗下，好驚喂會唔會喺用啲好勁嘅嘢又會揦爆條喉啊，嘰哩咕嚕呢啲嘢，因為始終我哋好擔心喺呢度要維修啊各方面嗰啲嘢咧，都會比較麻煩，係啦。講起維修，我哋未夠1年，我哋就要換 water heater。其實換完之後咧，我係覺得到底我哋係咪真係要換㗎？其實應該要嘅，我覺得。成日都話咧個 water heater 嘅壽命係8至15年啦。OK，咁我哋嗰個就9年，差唔多10年，唔夠10年，其實唔夠10年，有8、9年咁樣啦。咁跟住之後，其實我點解會話我覺得係咪真係要換咧？就係當個哥哥幫我哋換好咗之後咧，佢會好循例去睇下嗰個氣口啦。佢係清咗一大嚿冰出嚟咯，所以我懷疑係根本係嗰個冰塞住咗，令到嗰個 heater 唔識。咁啊，俾人呃咗3000幾蚊，係咪？係啊，就唔好叫我呃，因為換完之後咁，其實咪就正如頭先所講嗰個我覺得加拿大有一樣嘢咧，就係即係喺香港嘅世界咧，其實我哋從來冇諗過一間屋入邊嘅所有嘢係會有啲咩壽命，又或者可能因為其實香港人換嘢嘅速度其實好簡單好快啊！你中意換你咪換咯咁樣。咁但係呢一度咧，其實原來啲人咧係每一樣屋入邊嘅每一樣嘢咧，佢都會話呢樣嘢嘅壽命係幾多？呢樣嘢嘅壽命幾多？即係我記得我嗰陣時睇過咧，就係話屋頂嘅壽命係幾多？埲牆嘅壽命又會係幾多？跟住出邊個 deck 嗰啲壽命又幾多咁樣。咁所以當我哋個水爐壞嘅時候咧，我哋其實第一樣嘢即係個換 heater 嗰間公司咧，都會問你部爐用咗幾耐啊？咁佢就話咁佢聽完之後，佢都已經覺得應該係差唔多到鐘啦。所以其實佢都話可以俾錢嚟去幫你 check up 即係去睇下有冇得換 pass 定係點樣。但係其實佢話通常你去到差唔多10年嘅嘢咧，其實佢都建議會換啦。佢就講明我唔係拉生意㗎，不過佢建議係咁啊。咁同埋另外一個問題就係水啊，好多觀眾都會關心呢樣嘢。我哋過嚟之前都做咗好多資料搜集啦，咁但係最終我哋採取一個最安全嘅方式，就係裝軟水器之餘，
食水嗰個位咧，我哋仲裝咗一個 RO 嘅濾水器。咁因為其實我自己本身咧有時去旅行嗰時咧飲水飲硬水咧，我係覺得好辛苦㗎。我係覺得我係覺得完全解唔到渴嘅。咁所以第一樣嘢軟水器我就一早諗定會裝㗎啦。咁跟住再轉深層啲咧，原來話軟水器裏邊嘅鹽咧，其實係唔負人吸入體內嘅。嗰個係化學啲嘅鹽，唔係我哋平時食落去嗰啲餐桌鹽，唔係嗰啲啦。咁所以就其實如果要飲落口嘅話咧，就要另外加個 RO 嘅濾水器。所以我聽到有啲朋友咧，就係純粹係即係佢照樣成間屋嘅水咧，佢都係冇用裝軟水器嘅。佢純粹飲用水咧，佢就用裝咗 RO。又或者咧有啲朋友仔我聽過咧，即係可能租屋，佢未必會去投資啲嘢住。咁佢哋咧就買嗰個濾水器、濾水壺咯，咁樣去咯。咁但係我哋唔想沖涼都用硬水，所以我哋就全屋都係軟水。對我嚟講，我覺得另一邊廂就係洗衣機咯。係啊，因為話即係嗰陣時做過少少資料搜集，就係話洗衫嘅時候咧，你用硬水其實都即係對於衫啊嗰方面都唔好，同埋啲喉咯。機器都唔好，好似話咧，如果用硬水，你嘅洗衣機啦、你嘅乾碗機啦、你嘅雪櫃啦，都會易壞啲。咁所以我都安全起見，咁就其實全屋都已經裝晒軟水。唯一我哋覺得有一個迷思係好奇怪嘅，就係我哋用鹽嘅量點解咁多？哦，係啊，我都唔知啊。如果觀眾知道嘅話咧，就喺下面留言。我哋咧去 Costco 買嗰袋鹽咧，其實一個月差唔多要兌3包去。3袋係一袋，每一袋係20 kg， 係啊，44磅。咁所以我就諗緊點解我哋會用咁多嘅？仲有係 RO 個水機啦，因為我哋經歷過一次咧，我哋初時咧就覺得點解個 RO 個水咧越嚟越少水，或者一日咧我哋可能其實大概用3-4 啲水咧，佢就已經產生唔到出嚟啦。咁就係原來真係要半年就要記住去換，因為我哋今次啱啱去換呢個 filter 係講緊9個月，9個月左右啦。係啊，咁就要換。所以會但係好彩地咧，我覺得呢度我哋啱啱換呢兩樣嘢咧，我哋都係喺 within 3日內咧就搞掂咗嘅。係啊，呢個我好驚訝嘅，因為少少驚訝，因為啲人話加拿大做嘢好慢㗎嘛。不過又冇咁講喎，因為其實我都有格過價嘅換水，即係換 heater 嗰陣時。咁其實其中有一間咧，我淨係約佢上嚟檢查咧，我星期1定星期2打嘅。咁佢最快嗰個 booking 咧都要去到星期5嘅。咁跟住之後咧，就好彩有鄰居就介紹咗佢哋嘅一個即係一個識嘅heater 公司啦。咁我哋 book 嗰個咧，咁佢就可以好快就第2日咧就過到嚟。咁所以我哋就唔使經歷去第2度沖涼嘅日子啦。嗰陣時係咪正就係最凍嗰陣時咁滯啊？係啊，最凍嗰幾日咯，就係。係啊。咁跟住就想講下電視啦。而家大家都上網睇電視，所以我哋就冇裝任何 cable TV 嘅，因為其實嗰啲 cable TV 好似話都要幾廿蚊一個月咁樣。咁我哋又唔係特別話想睇啲咩啊，咁就冇特別去載任何嘅cable TV 啦。咁啊仍然繼續用住電視裏邊嗰個 YouTube 啊、Netflix 啊嗰類嘢去睇電視，咁就算咯。其實呢個 pattern 都同香港一樣咯，講真都唔會特別睇電視好耐。其實我諗可能同以前人比咧，就係以前可能大家哇嗰個年代好掛住睇無線啊咁樣樣，可能對我哋呢一代呢10年，其實成個即係一個 social media 或者係嗰個睇娛樂嘅模式係已經唔同咗，所以喺呢一方面，我覺得我哋冇以前嗰一輩人嗰個咁難去適應咯。仲有就係住方面，因為我哋有加菲菲啦。咁我哋之前即係住村屋，咁其實你都想像到，其實村屋相對地咧，同樓嗰啲即係行落去公園啊嗰啲咧，就會比較即係真係要行一段路咁樣樣。咁所以之前我哋其實好慣性咧，都係我揸車落去公園，可能大概5至10分鐘啊咁樣樣，係啦。咁但係呢度咧就真係相對簡單好多啦。一開門就已經出咗去公園啦。係啦，咁啊有公園，但係嗰啲都係唔放得繩嘅。咁你正確啲而言，如果你要去啲 off leash，即係放得繩嗰啲，都係要揸車嘅。因為我哋應該我哋唔近啊，我哋要揸大概10分鐘車先去到最近嗰個放繩嘅公園咯。咁但係嗰個公園就大香港嗰啲好多倍。唯一我覺得最唔好就係佢冇水。係啦，香港嗰啲係好好噶，咁就會有水供應啦，
會有個水池仔啊，可以洗下腳啊，飲下水咁樣。不過呢度冇都唔緊要嘅，因為其實咧好多時佢係草地嘅，如果佢有水嘅話咧，泥漿好好玩啊！跟住之後養肥飛方面，即係我覺得喺照顧寵物方面嗰個生活支出咧，其實我自己覺得好似係差唔多嘅，因為我哋喺香港嘅時候，其實肥飛由細到大咧都係食緊一隻加拿大嘅糧，反而喺呢度好難玩。終於揾到一間有啦，OK，喺附近係啦，喺附近有啊，不過每次都要訂嘅。係啊，咁然後我哋都因為加菲仔都有咁上下年紀啦，我哋都好慣性，就係每一年我哋都會帶佢去做身體檢查，同埋因為都會打啲預防針嗰啲嘢。我哋暫時覺得嗰個支出咧，其實係同香港，我甚至乎我覺得係平少少添喎，係啊，因為我哋喺香港咧，其實就睇嗰個係深水埗嗰間城大嗰間嘅。係啦，咁所以但係其實我又咁講啊，香港城大嗰度，即係你話佢好貴咩？你比起佢嗰個服務，又或者比起佢嗰個設備，係啦，其實我就唔覺得太天價，因為其實再之前我有隻松鼠狗個老虎仔咧，佢係普通嘅診所啦。咁但係其實個價錢好似係貴過城大啊！係啊，因為我哋嗰陣時老虎仔係細個開始睇咧，就會睇開喺港島區啲細嘅診所咁樣嘅，咁嗰啲係貴好多。係啊，佢竟然可以貴過城大嘅，貴好多。係啦，喺城大同埋加拿大比，同一隻狗加菲大概31kg 左右啦。成本又或者係找數方面咧，喺呢一度係略平啲啦，應該係啦，唔好計你自己收入係巨減。我哋做過啲咩啊？我哋做過佢嘅 blood test 啦，佢麻醉洗牙啦。嗰一次洗牙仲有個少少嘅脂肪粒係幫佢開埋刀割埋添嘅。咁計埋其實係比香港平啲，係啦，啲。係，因為麻醉其實都已經係一啲 operation 係啲好嚴重，即係佢已經係一啲手術級類嘅嘢，咁所以其實喺香港都唔係一個平嘅小支出。咁我哋都幾 surprise，其實嚟到呢邊冇我哋預期中咁恐怖咯。係啦，係。咁但係我哋知道嗰啲譬如人嘅眼鏡啊、驗眼啊，或者人嘅洗牙就唔會好貴啦。咁你話間屋上面同香港最大分別係唔夠燈啊？呢個真係我發現係到間屋，每一間都係嘅。本地人可能特別係中意啲好有情調嘅屋，係因為我哋望到我哋周遭附近嘅鄰居，佢哋真係好浪漫。佢哋首先唔中意落簾，你永遠都知道佢哋成屋喺入邊做緊啲乜嘢。我哋唔係有心想睇，不過有時真係同肥肥一去攞薯薯咧，佢哋睇電視係唔中意開燈㗎。OK。係好似間戲院咁樣，熄晒燈就淨係開電視。但係你知道佢有睇緊電視。係啦，咁同埋真係燈唔多㗎呢度。其實我哋都要整2盞坐地燈先至夠，因為相比起香港，其實嗰個光度係真係有啲不足嘅。同埋煮嘢食嗰個位，我哋都自己加咗燈嘅，咁先可以令到件事清楚啲咯，係咯。所以如果有朋友係買新屋，而又有可以參與到呢個嘅少少嗰啲間隔方面嘅設計嘅時候，可能呢個人都要留心下，可能加多啲電燈嘅位咁樣樣。係啦，咁但係調翻轉，我屋企咧電掣位就好足夠喎。我甚至覺得佢好煩添。因為佢會你擺啲櫃嗰時會遮住啲電掣位啊，絕對你又唔知用唔用喎，咁樣咁你又唔想遮佢喎。所以其實呢度買嘅家私咧，其實全部嘢咧都係會有隻腳。係啊，有隻腳咁通窿咁樣。絕對係，佢除咗有好乞人憎嘅電線位喺度阻鬼住晒之外，仲有嗰啲氣口咧。嗰啲又係你唔可以 block 住佢噶嘛。特別我哋間房，我喺度諗呢樣嘢可以點擺咧？又唔可以 block 住佢喎，咁之後又挨唔到牆喎，咁所以成單嘢我就覺得好煩。嗰個習慣同香港會有啲唔同咯。係咪先？咁因為呢度都慣咗，係咪屋都有3邊落床咁滯咯？一樣啫嘛，所以就係要3邊落床。點解3邊落床啊？就係因為唔想 block 住啲電掣同個車口啫嘛。你估人哋想咩？所以我哋搞到一定要3邊落床嘅時候，我哋就好似我就成日諗，我好想擺多個櫃嚟擺嘢，冇位咯。
你間屋細啫，凄涼。咪就係咯。嗱，所以我哋唔做 room tour。如果你係想睇 room tour 啊，後邊留言話我知，我另外再執好間屋先慢慢拍。我哋呢啲豆腐樣咁細拍出嚟失禮，唔好啦。跟住就到行啦，對我自己就唔大影響，因為其實喺香港我都住村屋㗎嘛。咁其實我就出入大部分時間都係自己揸車。咁所以就冇咗呢個揸車嘅不安或者唔習慣嘅感覺啦。你幾年 work from home， 出門口都冇出過，話一日都唔知有冇50步行過。啊冇啊，健康嗰個 app 咧係顯示我冇移動，咁啊對你衝擊大啲嘛，我知道。咁有時我翻學咁就你就要搭車出嚟揾我啦。咁嗰個時間有咩嘅經驗咧？因為其實我都想知，我到而家都冇搭過巴士，我有搭過 C train。我冇搭過巴士啊，我仲未搭過。咁我帶你去搭下。要啊，我哋不如開翻集就係亂咁搭巴士去目的地度玩啊。咁調翻轉頭啊？唔知啊，帶車咯。我覺得我哋都好彩嘅，因為我哋屋企咧真係行出門口50步內咧就有個巴士站，咁所以其實對我嚟講咧就係睺住佢個到站時間咧，咁我差唔多1兩分鐘前行出去咧就已經搞掂啦。咁另外就係即係對我嚟講搭巴士唔難咯，即係因為真係太方便啦，喺我哋門口就已經係。但係我想問，如果 miss 咗一班車，你要等幾耐？你翻屋企先㗎，我知道。我試過有時咧，佢唔知點解3個字又有啦，亦都通常其實應該係半個鐘一班嘅。我諗緊即係如果係搭公共交通工具嘅話咧，香港冇得輸㗎啦，因為你冇咗呢班巴士，你可以搭另一部巴士，因為通常你屋邨嘅話，其實你起碼都有兩三部巴士可以揀咁樣，或者你揀唔到巴士，你咪搭小巴咯咁樣。咁但係喺呢邊咧就唔得嘅，你真係要揾好咗路，跟住之後你就要等佢㗎啦。如果唔係就再等啦。我覺得行方面就係、即係除咗我哋要搭公共交通工具嗰陣時係煩惱少少啦，因為你要睺正嘅時間。咁另外就係、我覺得有樣好喎喺呢邊揸車，就係、你唔需要好惆悵嗰個泊車位。真係差。係啊，同埋你好少時候要俾泊車錢。係，即係除非我哋好無聊走咗落 downtown，係啦。咁嗰啲即係如果 weekday 就 downtown 好難揾，比較難揾位嘅。weekend 其實都難嘅，我覺得，因為你 weekend 要俾唔使錢啊嘛。weekend 唔使錢。係啦，咁雖然你話人唔係好多入去 downtown 嘅，咁但係都要揾位都有少少難嘅咁嘅。咁但係正嘅，因為咧你去超市買嘢你係唔使俾錢。甚至乎而家我哋身處嘅 CF Mall， 即係 Calgary 其中一個大嘅商場咧，其實你任泊㗎啦都係，咁你都唔使錢，咁就好爽。咁啊，油價方面冇得好講啦，係香港1/3咯。咁但係當然我都知道呢度嘅人嘅揾錢就冇相對冇香港咁多啦。絕對係。咁但係有時候你望到，哎呀平過香港1/3喎，都幾開心。但係睇自己個銀包，每個月嘅收入同香港嚟計，係的而且確唔好諗。咁啊，係時候講下狗仔啦。我隻狗就冇唔慣嘅，反而去進步咗就係我今朝幫佢梳毛都話，哎呀佢唔甩，因為你要動梳極都唔甩，梳極都唔係佢呢一甩咗面嗰啲短毛毛咯。咁但係冇嘅，基本上你見到佢嘅行為啊，又或者係一般生活冇乜分別嘅。我覺得佢有啊，因為我覺得加菲其實好中意游水嘅，但係喺呢邊我哋真係冇辦法。係冇地方俾佢游水。我嘗試上網揾過嘅，佢有嘅，有啲狗狗泳池嘅，但係嗰啲都係 for 治療用咯，所以係比較貴嘅。一嚟到夏天，我哋又我起碼我唔敢放佢落河度游咯，佢游走咗咁點算啊？我哋買條好長嘅繩俾佢咯，試下。咁啊，因為我哋都真係見過有其他狗主係俾狗狗遊河啊，係啊，亦都有劃定一個區域，呢個地方你可以放狗落去游水嘅。咁我諗來年啊，唔可以話今年啦，我諗今年啦就會試下揾條好長嘅繩俾佢試下去游水咯。
夠唔夠膽？我覺得佢唔會游咯，我覺得佢最多會喺度行咯，因為香港泳池咧，佢真係會游噶嘛。係。我覺得到時喺呢度嗰啲河啊嗰啲咧，佢應該係浸腳仔嘅咯。但係咧，佢因為唔怕凍，咁所以咧，佢跑雪地係跑得好開心。跑到好索氣啊！我係啊，佢唔索氣，佢嘅體力係暴漲咗好多，因為唔熱啊嘛。係啊，咁好嘅，我覺得，等佢享受下呢個落雪又咁凍嘅環境。但係落緊大雪你同佢行咧，你又會變得好辛苦喎。因為咧着到成身包到實咗啦，跟住之後佢又大力啦，你又驚自己會跣死咗啦。咁所以其實啊，冇問題冇問題。最後你對呢個地方有咩唔滿意啊？我講先，唔滿意梗係有啦，仲好憎添啊！我感覺俾人呃咗啊，其實點解會嚟咗呢度咧？就係啲人又話 Black Friday 啲嘢好平嘅，我舊年喺度等啊，我冇嘢買到。係咪你嘅購物欲冇咗？呢個可能係嘅，其實呢個係我過到嚟一個好處嚟。你知唔知係有朋友同我講，喂，你上鏡自己拍片，你襯下啲衫先啦，咁樣。哦咩？你冇襯咩？原來我以為你特登冇。冇啊！咁過到嚟樣樣都放鬆咗，又冇乜所謂咁，着得到最緊要保暖啫嘛。咁襯乜鬼？你有咩唔襯過？我想問下。我冇襯過啊，香港都冇襯過啦，其實。你有冇諗到都係你嘅 style 嚟㗎咯？係啊，我就係唔係好襯衫嘅。咁過到嚟好啱我變咗。我唔係話呢度啲人唔襯衫，而係我自己可以好超好 casual 咁樣着出嚟就算。因為其實全部人都係咁嘅時候，我哋反而咧，即係老實説，你問我攞香港成日用嗰啲袋啊嗰啲咧，喺呢度我係覺得自己好易上咯，即係唔係冇人用嘅，有嘅，呢邊都有人用牌子嘢嘅。咁但係我又覺得，當你着得咁 casual 嘅時候，你又孭個牌子嘢，又好似九唔搭八得滯咯。我自己覺得係啊，呢度見名牌嘅次數係少咗，比較少。其實喺香港太多啦。咁係地區文化問題啊，呢個係。咁係窮啫。即係你都想喺呢度着係咪？我驚俾人打劫啊！呢個係治安問題咯。咁Calgary 相對好啊嚇，就冇呢一輪成日聽到或者見到嗰啲片係多倫多嗰啲打劫就好誇張。咁所以我自己覺得 Calgary 都安全啊，相對。咁我亦都冇乜特別。話喺街度見到有啲咩古靈精怪嘅嘢咯。Even 去到 so-called 係呢個 homeless 嘅重災區，我都冇乜見到啲好古怪嘅事情。我哋都落去睇過，我亦都落去拍過，未剪嗰啲片。係啊，咁遲少少再同大家探討一下哈加利嗰個治安啊、黃賭毒嘅問題啦，就唔喺呢度細講。我唔覺得呢度嘅治安有咩大問題。有咩唔好啊？我覺得係。呢邊啲嘢比較貴咯，係咪因為真係呢邊嘅收入問題咧？個人咁所以諗使錢嘅時候係會覺得哇呢樣咁貴嘅，會覺得哇香港好似會平啲喎，真係。咁跟住之後，咁係因為可能香港有好多大陸貨咧，即係你會有平有貴，你可以即係價錢上你會有得揀咯。咁但係呢度就係你同一件貨，你個價錢上你有得揀咧。你係純粹係因為你想格價定唔想格價咁樣地揀咯，但係都係同一件貨嚟嘅咯，係啦，即係款式未至於，可能我哋未識揾，即係款式我覺得係未至於有好多款俾我哋咁樣去揀。香港始終多牌子嘢，咁亦都係因為香港地理位置問題啦，我哋好多時候買慣咗日本嘢咧，喺呢一邊係喺卡加利係冇，但係朋友同我哋講多倫多係有。係冇分別嘅話，係啊，咁但係卡加利係真係好難揾啊，其實係嚟到之後先發現原來平時自己用咁多日本嘢或者食咁多日本嘢咯。尤其是我自己就覺得廚具你係好難揾到日本嘅咩現象 plan 嘅嘢咯。我仲要提下大家，因為其實我自己成日煮嘢㗎嘛，你哋嗰啲廚具好抌啊，你哋都要運晒過嚟啊，因為卡加利係有嘅。但係貴嘅，係真係堅係同衫一樣貴好多。同埋喺呢一邊，如果你話需要揾到好靚好高級嘅話，係好難揾嘅。你可以喺亞馬遜度揾，LC 呢度有分店嘅，我記得
咁但係個價錢都係比香港貴好多。咁其實其他沙煲冷餐，如果你係揾中國貨嘅話，係相對容易喎，因為呢邊有中超都多。係啦，中超都多嘅。咁但係如果你話你需要揾日本嘅廚具或者一啲好靚嘅廚具咧，記住帶埋過嚟。呢邊係未必揾到啊！我都帶晒自己個套過嚟，即係包括沙煲冷餐、刀啊，呢邊都少嘅，呢邊有嘅我知道。咁但係選擇一定係比香港同埋比日本少。咁所以如果中意煮嘢食嘅人，記住將你哋自己私伙嘅沙煲冷餐、刀乜鬼都帶晒過嚟。其實你講嚟講去都係叫人全部嘢帶晒過嚟咯。我自己仲有啲咩買咧？我可能暫時我未有好多嘢買住，因為 even 我 skin care 咧，我都臨走之前咧掃咗一堆 ship 咗過嚟，所以我就未話喺呢邊買好多嘢住。可能到出年嘅時候，我先至有機會同大家分享到啦。總之記住，重要嘅事講3次，唔好斷捨離。呢一個係我嘅忠告嚟嘅，你有你就搬晒過嚟啦。咁我相信大部分香港人都係喺香港過到嚟嘅話，應該係你嘅生活空間多咗㗎。咁所以你當我不負責任都好啦，你搬咗過嚟先再算嗰啲嘢。我唔覺得會冇用，你突然間瞓醒嚟，突然間覺得哎呀，我想揾某樣嘢喎。我覺得係嘅，我應該咁講，我覺得應該係一落地嘅時候咧，你未熟習呢個環境，你要去揾某一件嘢，你要知道邊間鋪有邊個區有咧，我覺得係難嘅。咁所以其實我反而我個諗法就係唔係話叫你唔好掉嘢，而係講緊即係唔好諗住乜都可以喺呢度好容易揾先。咁因為你到步可能頭半年你都要時間去適應呢個地方，去揾呢個地方邊度又有啲適合你嘅嘢買。咁所以我覺得情願有啲嘢可能搬埋過嚟跟住你自己，咁會比較理想咯。係啦，K 太講得啱，其實呢度莫大部分嘅嘢都有得賣嘅，你都會揾到，有錢就買到㗎啦，你都會揾到嘅。但係時間問題啊，即係譬如我拎起手某樣嘢想用嘅，你又未必可能會揸車出去揾一兩日，你真係可能會揾一兩日嘅，你唔係一兩次你就揾到。係啊，咁所以我就會覺得個運費唔算係負擔太重嘅情況之下，而大家負擔得起嘅，搬晒過嚟先算。最後，我覺得真係對我嚟講，我覺得有樣所謂唔好嘅嘢咧，就係即係呢邊咧冇乜小店啊，即係喺香港，我好多時即係揾嘢買嘢咧，都會想揾啲小店。咁喺呢邊就好似感覺上係暫時我唔識啦，可能係都仲係連鎖嘅比較多，可能要再多啲時間去 explore 下咁樣樣。展望將來啦，眾所周知。亦都係唔係一個否定嘅事實，就係的而且確加拿大呢一刻嘅經濟環境就未必係咁好啦。咁我哋就睇一睇，我哋未有投票權啦，唔知幾時先投票。咁啊，睇一睇下屆政府點咧。今集睇住咁多先，中意呢條片嘅觀眾可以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 仲可以撳埋鐘仔搶先睇。想支持我哋嘅話，亦都可以 scan QR code 請我哋飲杯咖啡啊！我哋下集再見，拜拜。行雪地咧，好似攰過行沙灘，你覺唔覺得啊？其實因為你行雪地多裝備啊嘛，你行沙灘唔使着衫。係咁咩？